好多人咧都知道呢個賭場咧係已經有呢個面部識別系統㗎啦，即係幾年前開始已經有咁樣啦。但係其實咧係真係要嚟做乜嘢嘅咧？喂，大佬係咪我揾佢去妹佢都會及到我咧咁啊？咁大家都可能有少少驚嘅。大家好啊，我係可觀仔啊，你哋好嘛？點啊？我個頭係咪好清爽咧？冇錯，因為春天啊，所以我諗都係時候要剪下頭髮啦。不過其實你哋平時見嗰個咧係假髮嚟嘅，所以得閒嘅話咧都可以甩翻嚟玩下嘅。不過 anyway 啦，今日就唔想咁煩啊，所以就咁上陣。今日呢個 topic 咧非常之有呢個技術性嘅啊，點解呢？咁之前咧我就錄咗一集咧，就係講呢個有條友玩呢個加勒比海博克啦，咁佢就中咗個皇家同花順喎，但係佢中咗之後咧就發現原來係1蚊都攞唔到啊！點解呢？原來咧就係因為佢曾經咧係禁過自己入賭場嘅，簽咗份文件嘅佢係，所以咧。賭場咧係唔俾佢再入翻去嘅，但係因為以前嗰啲咁嘅技術啦，就冇話咁誇張啊，所以咧就好容易俾佢攻翻入去。咁佢仲要係去過好多次添。咁佢去嚟做咩咧？就係報蛋咁樣報咯，就諗住報個大獎啦。點知有一日咧真係俾佢報到啦。但係好可惜就係咧，佢中咗獎之後咧，賭場先發現咧，原來呢個人咧係 ban 咗嘅，係根本唔可以入嚟嘅。咁所以咧，佢係1蚊都攞唔到嘅，打個官司嘅。但係不過打官司都冇用啦，最後咧都係賭場贏嘅。講起呢啲咁嘅 CCTV 系統咧，我諗大家都唔會陌生噶啦。喺1970年代開始啦，啲銀行啊、鋪頭啊、酒店啲地方咧都開始裝呢啲咁嘅 CCTV 嘅。但係傳統嘅 CCTV 咧都係有局限嘅，乜嘢都要靠人手揾條友得喺度不停咁樣望到嘔晒，又冇自動實時偵測，成本高又唔夠即時嗰啲嘢，總之就落後啦。但係如果你喺啲 CCTV 上面再加埋呢一個人面識別咧，就真係如虎添翼啦。我諗好多人都聽過人面識別呢一樣嘢噶啦，但係佢係點樣去識別你嘅呢？其實就係利用 AI 進行呢個生物識別嘅。咁人類都係生物嚟噶嘛，係咪？分析咧你個面部同埋你個特徵嘅，即係好似你隻眼嘅距離啊，你個鼻啊咩形狀啊，高唔高啊，有冇豬膽鼻啊，輪廓啊。個嘴有冇歪啊？好似我咁。之前有朋友問可唔可以唔好歪啊？你覺得其實我天生係咁，冇辦法真係。有啲人天生歪嘴，你有冇睇過日本嗰個之前個首相阿麻生都係歪得好犀利啦，係嘛？有啲人話歪嘴啲人咧好中意講大話嘅，咁我又唔覺得係嘅。不過都算係一個特徵嚟嘅，一講歪嘴就諗起我噶。所以我係從來唔介意人哋話我歪嘴嘅，但係我會介意咩咧？我會介意話我塊面肥咯，話我塊面太大咯。咁所有嘅生物識別系統啦，就唔係話我就咁掃一掃你，我就知你之前做過啲咩噶啦。哇，冇咁犀利始終咧都係要人咧 upload 啲以前嘅資料上去，即係你曾經犯過事你曾經係點咁樣咧，佢先至可以識別到你嘅。其實好似指紋咁啫嘛，係咪啊？咁你冇打過指紋之前，人哋鬼知你乜水咩？係咪？咁但係有樣嘢可能你唔知嘅喎，就係咧，如果佢影到你但係佢分析唔到你之前係做過啲乜嘢，即係冇你嘅資料嘅話咧，其實你嗰啲影像係會俾人刪除嘅。上網係咁講啦嚇。咁講開賭場啦，而家賭場咧有啲地方都用呢個人面識別系統嘅，哇，好先進啊！其實佢哋用嚟做乜嘅咧？要嚟及乜嘢嘅咧？咁正話我頭先講嗰個個案就係咁樣啦。如果當時有呢個人面識別系統嘅話咧，嗰條友咧根本就唔可以再翻入賭場嘅，而佢亦都唔使咁凄涼，中咗獎都攞唔到。你知唔知道最慘係咩啊？最慘就係咧，唔係中唔到獎，係中咗冇錢攞嗰下先死啊嘛！所以如果當初嗰陣時賭場有啲咁嘅系統嘅話咧，根本晨早咧係已經係睇到佢噶啦，唔會俾佢入到嚟玩，咁佢都唔使抌心抌一世啊，係咪？咁話說啦，澳門嘅賭場佢嘅博彩業咧，其實係大過呢一個拉斯維加斯7倍嘅，所以如果你話下下用人手去分嘅話咧，都真係幾誇張嘅。
所以有一啲賭場咧就裝咗人面識別啦，咁就可以幫手管理一下入嚟嘅人士啦。睇咩呢？冇錯，就係睇頭先嗰位人士咁樣啦，係咪自己 ban 咗自己啊？係咪已經唔可以再入賭場啦？你係咪黑名單啊？咁可能大部分嘅人咧就會諗，其實呢啲識別系統都係揾嗰啲犯過事啊、做過衰嘢嗰啲人嘅啫，咁樣都唔關我哋呢啲人事嘅。咁你諗啱咗一半啦，咁其實仲有另一半嘅，冇錯，就係咧及下有冇啲 VIP 嘅客人入嚟啦。同埋咧，係咪啲有錢嘅客人啊？即係你以前已經喺度玩過噶啦，你已經係哇幾百萬幾手咁樣，跟住咧賭場就會認得你啦。其實咧，關於人工智能啊，即係呢啲咁嘅識別啊、面部識別系統咧，好多賭場係冇乜點樣公開，究竟佢哋係用嚟做乜、點樣用嘅？佢哋公開嗰啲資訊咧，我而家都上網可以揾得到嘅，但係咧就唔係好深入咯。因為講真啦，一個唔該講錯嘢嘅話咧，就涉及呢個私隱問題噶咯，就好大鑊噶啦。所以咧，你能夠上網揾得到公開嘅資訊咧，係非常之有限嘅。不過呢啲咁嘅系統咧，就唔係話你想裝就裝嘅，一定要得到呢個咩政府嘅許可啦，因為始終咧係非常之涉及呢個私隱嘅。咁你會問啦，其實佢哋咧係咪嚟及住嗰啲有錢嘅客人咧幾多錢玩一鋪咁樣又或者咧佢哋去到邊去屙督尿都要及住佢哋咁樣咧，係咪咁樣嚟及嘅咧？據佢哋咁樣講咧，就冇咁誇張嘅。其實佢哋玩幾多錢一手咧，每張台都會有記錄噶啦。不過咧，你話去屙督尿都要及住人咧，就應該冇嘅，就冇嘅啊。因為喺2019年嘅8月1號起咧，澳門嘅博彩監察協咩鬼啊？澳門嘅博彩監察協調局咧，哇，好難讀啊，真係。已經禁止賭場利用呢啲咁嘅人工智能咧去追蹤啲大客喎，唔係意思咧就唔係話已經唔再去揾大客啦，意思咧即係話咧入嚟嗰刻咧你係大客咧，佢哋會 sense 到你，佢哋會知道係你，但係你入咗嚟之後咧，佢哋就唔會話點樣去特別去追蹤你咁樣啦，但係其實個範圍去到邊度咧，佢哋冇確實咁樣講嘅。但係以公開嘅資料講咧，就係話咧，當佢哋及到有大客入嚟嘅時候咧，就會即刻走去提供啲窩心嘅服務喎。呢個我就信啦，呢個。何生，喺你坐低之前，我已經同你 book 咗酒店房啦，希望你同女朋友可以玩得開心啲啦。雖然澳門咧係咁樣落咗規矩啫，但係其實咧喺美國咧好多賭場咧，佢哋都仲係用呢啲咁嘅系統咧去追蹤每一位 VIP 嘅客人噶噃。不過大家可以放心嘅就係咧，呢一啲系統咧就唔係全面追蹤嘅。咩意思咧？即係話咧無差別地去追蹤嘅，即係唔係即係好似我可觀仔咁樣入咗間賭場之後，佢哋及到我，佢呢個咪 YouTube 上面嗰個咁，跟住佢哋會不停咁樣及住我，佢玩邊張台咧？去邊度咧？咁啊應該唔會嘅，呢個就冇噶啦，呢啲咁無差別嘅就唔會嘅。如果佢每個人都及嘅話就死咯，佢嘅資料庫點可以容納咁多數據啊？係嘛，同埋涉及好多私隱嘅問題啊！喂，大佬，我玩邊張台都關你事唔係啩？我去屙督尿都關你事唔係啩？咁講開呢啲咁啊，其實今集咧我都唔知係咪講緊賭場嘅，我講緊啲AI 嘢啦嚇，懶高級咁樣講下啲 AI 嘢啦。不過呢啲咁嘅 AI 系統咧都有啲好處嘅，就係用喺啲咩地方咧？用喺啲老人院嗰度，當啲長者想走出去嘅時候咧，就會有警鐘響起，唔係警鐘，係向啲負責人咧發出信號，就話俾你聽，哎呀，有長者要偷走啊！咁詳細我就唔知點樣啦，但係咧，我都同大家講咧，我曾經有位親戚咧，就非常之老，年紀好大嘅啦，咁佢就住喺老人院嘅。嗰個年代咧就冇啲咁嘅咩追蹤器啊，咩系統 AI 嗰啲咁就冇嘅。咁佢係曾經試過咧，唔知點解啊，佢係半夜3更咧走咗出老人院嗰度，跟住仲要自己搭的士去咗另一位親戚屋企咁樣嘅。後來問翻佢咧，就係話咧，佢見到咧好多呢個日本軍打緊嚟啊，
所以佢好驚，所以佢要走啊！但係最得意係咩咧？就係嗰位老人家咧已經係嗰陣時都80幾90歲噶啦，但係佢竟然可以爬牆走出去個老人院出邊，你會覺得成件事咧係好誇張嘅。可能佢嗰陣時咧真係可能幻想見到啲乜嘢啦，可能真係見到有日本軍打緊嚟啦，所以佢好驚，就引發出啲潛能咧，就令到佢竟然幾廿歲都可以爬到牆出去。咁講翻呢個人面識別系統咧，其實佢哋係咪完美嘅咧？咁就唔係嘅喎，有啲缺點嘅喎。係乜嘢咧？呢啲系統咧好得意嘅，佢對女性同埋啲皮膚比較深色嘅人咧係難分得出啲嘅，係比較難識別嘅，同埋有鬍鬚啦，仲有係特登走去改變造型嘅人啦，其實都係有少少困難去識別嘅。咁同埋有啲咩風險咧？就係呢個公平性嘅問題啦。既然頭先我講過啦，對啲皮膚黑少少嘅人咧，可能唔係話好容易識別得到啦。咁可能咧，到時候咧就會出現一啲類似呢個種族歧視有啲偏見咁樣嘅。同埋最恐怖係咩咧？收集咗咁多資料啦，如果有黑客入侵嘅話，咁就真係瀨晒嘢噶啦。咁而家有啲賭場咧都好得意嘅喎。嗱，大家以前細個嘅時候咧，有冇諗過咧偷偷地走入賭場咧？但係咧見到你個樣太細個咧，都一定會 check 你張 ID 嘅。咁其實咧嗰陣時咧就會開始有啲尷尬嘅場面出現啦。如果你個年紀係真係細嘅，但係佢又唔 check你 ID， 係咪即係證明你個樣老咧？到咗呢個20歲之後啦，其實都可能你話21、22歲開始啦，咁你會仲係準備張 ID 俾佢睇嘅但係你到咗大咗啲之後咧，你反而會希望快啲嚟問我啦，快啲嚟問我啦。咁其實咧有啲 secure 咧就唔想問你噶啦，但係見到你拎定出嚟咧，算啦，問埋你啦。但係而家有啲賭場咧就直頭用呢個面部識別咧去睇你嘅年紀嘅。如果你係40歲，但係連個面部識別系統都睇到你係20歲嘅話咧，咁你就真係開心仔啦。好啦，呢個世界咧好多嘢而家都變咗 AI 噶啦，即係你去食嘢點餐嗰啲都已經唔使同人溝通噶啦。其實我都唔知咁樣好定唔好啦。咁賭場亦都係啦，又有智能賭台啦，又有咩識別啦，遲啲可能連個荷官係 AI 咁啊，真係搞笑啦。好啦，今日都係講到呢一度啦。只不過我今朝咧碌碌下啲新聞咧，就睇到有段文咧就係講呢個 AI 嘅面部識別啦，咁所以就諗住同大家分享一下咯。我諗有啲人都有啲興趣嘅，或者你哋已經慣咗見怪不怪咯，唔出奇。咁因為咧，好多人咧都知道呢個賭場咧係已經有呢個面部識別系統噶啦，即係幾年前開始已經有咁樣啦。但係其實咧係真係要嚟做乜嘢嘅咧？喂，大佬係咪我揾佢去妹佢都會及到我咧？咁咁大家都可能有少少驚嘅，咁就話俾大家聽，其實就唔使咁擔心，因為你唔係黑名單又唔係之前出過千，又唔係做過衰嘢，又唔係咩大客，又唔係咩 VIP 嘅話，其實冇嘢嘅，佢哋唔會理你嘅。咁當然啦，呢啲資料咧都係我能夠睇到嘅資料啦，即係大家都可以睇得到嘅。咁可能即係背後做咗啲咩咧？咁我就真係唔知噶啦嚇。唔好翻嚟抽秤我。好啦，今日就講到呢一度啦。我仲有另外2個頻道嘅，有興趣嘅朋友都可以訂閱一下啦。一個咧就係講啲奇聞趣事啦。我上次咧就俾大家睇咗落去呢個日本3.11大地震嘅遺址嗰度啦。咁都我覺得幾有學術性嘅，大家可以去睇一睇。咁另一個台咧，就力爭上游緊1000人。雖然嗰個台我而家都唔知放咩上去好，不過係儲定人先啦嚇。有興趣嘅朋友走去撳一撳啦。好啦，走先啦，係咁先啦，下次再玩啦，拜拜。